多謝主持人嘅介紹，亦都好多謝健康狀婦雜誌嘅邀請。大家好啊！哇，今日天氣好好喎，好多謝你哋咧喺一個咁好嘅天氣咧，都肯願意嚟咧我哋中文大學醫院呢度聽呢個嘅講座。咁希望嚟緊嘅講座嘅資料咧，可以帶到俾大家健康嘅小貼士啦。咁咧唔知在座有冇邊位咧有糖尿病嘅？嗱，唔使舉手嘅，保障你哋私隱嚇。有冇邊個有糖尿債戒嘅咧？有冇邊個身邊愛嘅人或者親人或者朋友你關注有呢啲疾病嘅咧？咁希望咧大家透過今日嘅講座能夠攞多少少資訊。陣間我都會留翻時間俾大家答問嘅環節，有啲咩迷思可以同我傾下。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咁咧又係講翻啲基本嘢啦。喂，原來糖尿病咧都幾可怕，真係大家咧好多時都冇乜病徵啊。我今透露咗啲，其實唔係。我哋咧糖尿病咧，原來你發覺哇，每8秒就一個人死於糖尿病嘅相關疾病。仲有咧，原來患上糖尿病咧，短10年至12年嘅壽命。香港人裏邊咧，原來會差唔多1/12嘅香港成年人有糖尿病嘅喎，但係大家其實都唔知。仲有咧，原來咧有一樣嘢我哋可以認識下嘅，原來大多數嘅糖尿病咧，我哋嗰啲病人都係叫做2型嘅糖尿病。究竟咩第2型嘅糖尿病咧？可能大家都知道下，亦都因為知道呢樣嘢咧，都有對於我哋管理健康啊，同埋跟住點樣治療咧係有關係嘅。好啦，咁啊就呢啲好悶嘅資料，不過大家都不妨認識下。其實糖尿病而家咧嗰啲分類咧越嚟越複雜㗎啦，即係呢個係簡單化咗。咁啊，第一樣嘢叫1型糖尿病，我頭先講話97% 嘅人都係咧就係2型糖尿病啦。咁另外咧當中咧孕婦都有啲叫妊娠糖尿病，我都想大家知道下，因為可能大家都會有新抱啊、有女啊，或者即係呢樣嘢都發覺我哋原來都唔少喎，有啲個案，所以大家認識下都好嘅。咁咧嗱，我先講講咧，不如2型糖尿病啦，因為2型糖尿病頭先謝醫生講過97%嘅人都係喎。咁係咩嚟咧？原來咧，大家知唔知道咧？糖尿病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個器官咧就同佢好關係嘅。就大家有冇聽過胰島素啊？有啊，嗬！胰島素咧就係即係醫糖尿病嘅始祖。咁啊，但係胰島素喺邊個器官度出嚟㗎？我哋身體胰臟，大家真係犀利，係啦，胰臟出嚟嘅。咁所以咧，原來咧2型糖尿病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嗰個胰臟唔係出好多胰島素，或者唔係個天生個胰臟唔識得出胰島素喎，而係咧就係嗰個胰臟有做到胰島素嘅，可惜我哋嘅身體咧就對佢有啲阻抗，即係我哋唔認得佢啊！佢原本個胰臟咧，胰臟呢樣嘢咧，佢分泌啲胰島素，胰島素咧佢就會將血裏邊嘅血糖咧就降翻低，等我哋啲血管咧唔會甜爺爺啊咁樣糖啊咁樣醃住啦，你可以咁樣想像。咁因為胰臟咧就好聰明嘅，當我哋食物咧食咗落身體，尤其是一啲糖分或者碳水化合物咧，就會分解為糖分。咁啲糖分咧會走入個血度嘅咯。咁胰臟咧就會感應到，於是就出一啲胰島素，咁將啲糖分帶去肌肉啊，或者等我哋用咗佢啊。但係咧，當我哋即係譬如話2型糖尿病嘅時候，嗰個胰臟咧就有見到啲血糖高喎。咁佢咧就喺度分泌多啲胰島素啦，但係咧可惜咧我哋啲細胞認唔到啊，對佢有阻抗啊，唔睬佢啊，咁就容讓啲血糖繼續流喺啲血度，咁導致呢個即係有糖尿病啊，所以點解驗嘅時候驗到啲血糖高啊？咁同埋咧就係即係搞到有糖尿病啦。咁呢個咧就叫2型糖尿病啦。雖然咧其實都好複雜，大家知道下就得㗎啦。咁嗰個發病嘅過程原來比較慢㗎喎，同埋最慘咧原來係冇乜警號，亦都冇乜症狀。咁個患者通常都係中老年人為主，但我哋發覺咧，而家咧有啲年輕化，你發覺30歲以下嘅患者原來都有成20%都唔少。咁我哋咧就點樣處理咧？一定要喺翻飲食啦、運動啦咁嚟做着手嘅。另外咧，如果真係不幸有2型或上2型糖尿病嘅話咧，其實都需要做一啲嘅併發症嘅檢測啦，同埋即係點樣可以控制得好啲，我都係差落去啦。咁1型嘅糖尿病咧就簡單講講啦，原來都有啲人咧即係天生亦都即係有啲不幸啦。佢原來個胰臟咧就功能唔 OK 喎，佢係一啲譬如話自體免系統啊，或者佢天生咧個胰臟咧就做唔到胰島素，幾乎做唔到。咁做唔到胰島素，梗係降唔到血糖啦。咁我哋唯有外來咧就俾翻啲胰島素佢，咁當佢可以處理身體嘅血糖啦。咁嗰啲嘅發病過程咧就比較快，同埋啲症狀好明顯嘅。咁多數咧都係細路仔啊、青年時期嘅時候就發生㗎啦。咁咧呢啲病者咧暫時因為都係要靠住打針胰島素去即係維持穩定血糖嘅。
好啦，妊娠糖尿病咧就係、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懷孕嘅時候咧啲血糖過高喎、因為其實懷孕嘅時候咧，身體都好多內分泌同埋生理上嘅變化嘅，咁咧有時孕婦喺懷孕嘅時候就會有妊娠糖尿啦。咁點知咧，其實大多數都睇翻個情況啦，好多情況都可以飲食控制到嘅，但有啲個案咧都需要用到胰島素嘅。咁個重點係咩咧？因為原來患上妊娠糖尿病咧，即係話佢即使其實之前咧陀 BB 之前咧係冇糖尿嘅，係懷孕嘅時候有，但係有過呢個糖尿病嘅話咧，第日咧真係患上糖尿病嘅風險咧係會即係增加嘅，即係二型嘅糖尿病嘅風險係會增加啦。好啦，講完呢一啲比較悶嘅糖尿病類型之後咧，我哋就跟住講下有咩糖尿病嘅症狀啦。嗱，呢度咧林林總總嘅症狀咧，大家都要認識下。但係我頭先講過，其實糖尿病尤其是比較早期啦，或者我哋而家講多啲嘅糖尿前期咧係冇病徵㗎。咁好啦，如果真有糖尿病嘅症狀咧，咁我哋好多時都講，醫生都會講三多嘅，係咩三多咧？好多想飲水，即係個口成日口乾啊，好想飲水，飲嚟飲去都係好渴。咁另外咧，飲得多水就自然多尿㗎啦，係咪？咁就會多尿屙啦。咁另外一樣嘢多咧，就呢樣嘢我諗唔到喎，原來佢多飲食，即係中意食嘢咁食極都唔飽咁樣喎。所以如果你見到咧，呢一個點就係異常飢餓。異常飢餓就係成日好想食嘢，成日好多想食嘢。咁我哋講咗尿頻啦，就好多屙尿啦，係咪？點解咁想多尿？因為咧就成日都要好想飲嘢。呢三多咧就係一啲我哋典型咧，醫生當係醫學生嘅時候咧，老師教我哋嘅知識嚟嘅。咁好啦，但係原來咧仲有啲病徵咧，我哋都成日都見嘅。咁包括咧，如果真係糖尿好深嘅時候，你發覺咧好中意食好多嘢啦，成日好口渴飲好多水啦，但係原來咧個體重係會瘦嘅喎。咁呢啲係嚴重嗰啲喎，但係我想講二型糖尿病嗰啲咧，大多數都係冇乜病徵同埋肥嘟嘟嘅喎。好啦，咁咧仲有啲乜嘢可以係糖尿病嘅病徵咧？原來眼睛咧，我哋都會譬如話糖尿病嘅其中一個病徵咧，就係睇嘢好朦啦。如果有啲病患者不幸即係自己患上糖尿病冇理會到啦，唔知道，甚至乎有時突然間盲咗，跟住眼科醫生發現咗佢有糖尿病，叫佢翻嚟睇我哋家庭醫生嘅。好啦，另外咧就係個人會好攰啦，因為點解？因為我哋啲血糖咧就提供我哋能源㗎嘛，咁佢就入唔到啲細胞喎，細胞冇能量，咁就成日都好攰啦，所以就會有異常疲倦嘅狀況。咁另外咧，糖尿病嘅人咧，發覺呢啲傷口係難好翻啲嘅喎，咁所以就成日傷口難愈合啦，另外皮膚痕啦，同埋一啲反覆感染。所以我哋有時都講糖尿病都係而家越嚟越俾我哋歸納為好似一個免疫系統差咗嘅狀況咁樣，所以就會容易感染啦，啲傷口又難好翻等等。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講講呢個糖尿病嘅併發症。咁我有晒啲公仔喺度㗎啦，大家估唔估到咧係啲咩糖尿病係併發症咧？你發覺呢度咧，我哋有個人啦，好複雜嘅人體啦，咁我哋當中有好多器官啦，咁有冇人答到我呢個係糖尿咩併發症啊？係咯，糖尿上眼咯，我頭先講過，即係都曾經見過啲個案係突然間出血啊，眼症係因為糖尿上眼嗰啲狀況，跟住眼科醫生就發現，哇，佢個血糖真係高得好緊要，於是揾翻我哋家庭醫生幫手處理嘅。好，咁跟住咧，第二個咧，呢個係咩公仔嚟嘅咧？係啦，就係糖尿腎啦。咁糖尿腎咧都係幾可怕嘅喎。話說咧，而家香港咧洗腎嘅人咧，其實大多數咧都係因為糖尿病嚇。咁你都知道，如果要洗腎嘅話咧，其實個生活質素都幾慘，係咪啊？即係就算你洗肚又好，洗血又好。咁雖然可以係延長生命，但係其實個生活質素都好差咯。咁所以原來我哋有啲嘢可以，即係防備到唔使洗腎嘅。咁就係其中一個疾病，我哋要好好發現或者及早治理咧，就係糖尿病啦。好啦，咁大家都好犀利。哇！呢一幅圖咧就比較複雜嘅，咁啊大家估唔估到呢度發生咩事咧？係咯，呢啲咩嚟嘅咧？係唔知係正常，而家冇人會估到咧。血管啊，都似啊我。原來呢個咧就係一個神經線嚟嘅，咁我哋睇下啦。係啦，因為呢啲係神經細胞咧，好多支竹咁樣就係伸出嚟嘅。咁啊，原來有糖尿病咧，就會搞到咧個影響我哋嗰個神經嗰個感覺系統，尤其是周邊嗰啲神經。咁你會發覺咧，所以感覺遲鈍咗啦，容易感染啦，潰爛甚至截肢。有冇聽過糖尿腳要斬腳啊？係啦，就係因為咧，我哋個感覺遲鈍咗，
哇，可能真係損咗都唔知，頭先加埋糖尿病傷口難愈合啦嘛，容易感染啊，咁你腳損咗又唔知又感覺唔到喎，咁跟住咧就變咗有潰爛啦，有發炎又唔好翻啦，啲細菌繼續可以即係滋生啦，亦都繼續影響上啲，所以你發覺咧都好慘喎。以前咧喺醫院工作嘅時候都見到好多糖尿病嘅人，因為要截肢之後，大家都可以想像到，跟住落嚟行路嗰度幾咁影響。好啦，咁呢度啦，呢度又係咩回事咧？左邊呢度，咦頭先嘅謝醫生咪講咗隻腳咯，咁呢度有咩事咧？係咯，嗱，咁我哋睇下係咩嚟㗎？原來咧叫周邊血管疾病。咁周邊血管疾病咧，其實都係糖尿病嘅其中一個，即係可以影響大血管嘅併發症。咁你又想象咧，啲血流通唔好啊，血氣唔好啊，咁隻腳嗰啲血管都去得唔好啊，咁其實又翻去，又係影響翻個感覺啊嗰樣嘢啦。唔係靜脈曲張咧，就唔係嗰個病嚟嘅。周邊血管嗰個周邊血管疾病咧，靜脈我哋靜脈曲張寫住叫靜脈啊嘛。我哋身體嘅血管有動脈同埋靜脈，好似幅圖咁咧，紅色咧就係動脈，藍色就係靜脈。咁靜脈曲張咧就糖尿冇直接關係嘅，但係我哋講緊嗰個周邊血管疾病咧係牽涉啲動脈。咁動脈嗰度咧，如果即係有糖尿病咧，佢啲血管都唔係咁健康啦。加埋如果有其他嘅三高嘅話咧，佢就會窄咗，咁變咗供血去隻腳就少咗。所以嗰啲周邊血管疾病嘅人咧，隻腳咧可能會比較即係凍啲啦。另外咧，嗰啲指甲又唔靚啦，又少啲毛髮啦。咁醫生同你即係我哋西醫去把隻腳嗰啲脈嘅時候咧，就發覺喂做乜好似冇乜血到症或者感覺唔到個脈搏咧。咁呢啲種種都係周邊血管疾病嘅一啲嘅表徵。好，咁跟住上面嗰個公仔有冇人知道係咩啊？呢個係啦，咁嗰個就係心臟喎。咁心臟咧，我諗大家都知啦，糖尿病其實同我哋嘅心臟病係息息相關嘅。有糖尿病其實係會即係，哇，都講到唔到幾多倍，大大增加嗰啲冠心病嘅風險。冠心病啊、心臟病，即係我哋講緊呢，塞血管嗰啲嘢，心臟嗰幾條血管塞。好啦，咁上面呢個咧，大家又知唔知道係咩嚟咧？腦，冇錯啦。咁但係腦，咁我哋有咩併發症啊？係啦，大家真係聰明啦，就係中風啦。咁呢樣嘢咧，其實同心血管咧都環環相扣。其實糖尿病咧，你諗下，佢一個可以咁無聲發生嘅疾病，佢看似自己冇嘢，但佢就借助他人之手，其他器官嗰度就可以出現一大疾病。好啦，咁咧，我諗大家比較少聽，我就係我跟住講呢樣嘢啦。嗱，呢隻係咩㗎？係啦，咁大家有冇聽過？喂，原來糖尿病咧同口腔裏邊一個病咧有關，有冇人知道啊？係乜嘢病啊？唉，非常之好啦。牙周病係啊，咁其實牙周病咧同糖尿病咧係有住環，即係其實相互嘅影響嘅喎。咁所以大家咧，我哋家庭醫生就唔係逐個器官咁樣幫你哋照顧嘅，其實我哋要睇你全個人嘅。咁原來口腔嘅健康咧都好重要㗎，所以我自己喺臨床門診嘅時候都會睇我病人。啊，你有糖尿病喎，有冇定期睇牙醫啊？有冇牙石啊？有冇洗牙啊？因為如果個牙周病咧，如果你有，你控制得好咧，你會幫到糖尿病嘅喎。而糖尿病控制得好，又會幫翻牙周病嘅喎。咁呢樣嘢係相互影響嘅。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講下，好啦，我點解會講呢樣㗎？唔好意思啊。我哋翻前邊先，糖尿病嘅診斷方法。咁咧呢啲數字其實大家咧都知道下都好㗎，知道嘛？因為咧我哋慢性疾病嘅管理咧，我哋家庭醫生咧其實好着重咧，其實大家都要認識個疾病，大家知道嗰啲我哋啲商業機構其他嗰啲績效管理咧都講過嗰個 KPI， 即係個目標要去到幾多，其實大家都要知嘅喎。咁正如點樣診斷糖尿病咧？原來咧正常咧，我哋就會即係抽血啊、睇血糖啦。咁大家咧就會呢個就係一個正常。咁啊，糖尿醫生點樣同你診斷糖尿病啊？平時去加驗身啊，或者去體檢抽血，其實係睇啲乜嘢啊？咁好多時咧喺基本嘅體檢抽血啦，我唔當你係有病去睇醫生安排嘅抽血啦，都會睇一個叫空腹血糖嘅喎。咁空腹血糖咧，即係朝頭早話叫你咧，夜晚之後唔好食，第二朝咧唔好食早餐就即係抽血嗰種咧。咁空腹血糖咧，原來正常有個數值嘅喎，咁就應該係低過5.6嘅。咁如果咧嗰個空腹血糖咧抽出嚟嘅數值係大過7，OK， 大過或者等於7咧，我哋就會稱之為即係有機會係糖尿病啦。咁好啦，咁所以咧中間咧有個叫暫界糖尿病時期嘅，就係5.6至到6.9之間啦。好，咁大家知道下呢樣嘢。
咁但係原來咧，有時我哋就係睇到空腹血糖都會有遺漏嘅，因為咧喺我哋臨床上面見到好多咧，尤其是我哋東方人啦，都幾多咧係空腹血糖係冇嘢嘅喎，咁就但係原來咧，我哋仲有一個指標，我覺得喺臨床上邊我嘅經驗都用咗好多。係啦，食嘢之後都係一個方法，咁或者我哋簡單啲，都嗰一次空腹血糖，我哋通常咧都會驗多一樣嘢嘅，咁就叫做 HbA1c。話呢個咁嘅英文字係咩嚟咧？原來呢個咧就叫做糖化血色素或者糖化血紅素。咁呢個咧就係、如果你哋有時有留心醫生講咧，就係3個月，聽清楚，3個月平均控制嘅血糖指標喎。咁即係話咧，原來咧就抽血抽過一次，就會睇到咧過去3個月嗰啲血糖嘅喎。有時啲人都會問我醫生，我嗰日抽咗血咗喎，我冇3個月抽喎。我就同佢解釋翻，因為原來啲糖咧就會黐喺我哋啲紅血球嗰度嘅，而我哋紅血球嘅代謝周期咧就係120日3個月啦。咁所以我哋咧就驗下黐喺嗰啲紅血球裏邊嘅糖，我哋就知道你咧過去嗰3個月咧啲平均血糖點樣樣啦。咁所以咧嗱，呢一個指標咧都大家都認識下都好。原來咧正常嘅人咧嗰個糖化血色素咧就應該係低過5.7。咁而有糖尿病嘅人咧就會高過或者即係等於6.5，咁而中間呢啲5.7至6.4嘅中間位咧就叫糖尿前期啦。好啦，咁講咗呢兩個比較我哋常用嘅指標啦。咁有時咧原來咧隨機血糖即係未試咧，即係冇空肚我哋即係隨時而家好似同你刀下手指咁。咁如果隨機血糖咧嗰個正常人應該要低過11.1嘅。咁呢個糖尿病前期我哋就講個定案。咁如果嘅隨機血糖係高過等於11.1嘅話咧，我哋咧就亦都係叫做好有機會有糖尿病。好啦，咁另外仲有啲叫飲糖水測試喎，大家有冇即係可能有聽醫生講過有自己做過咁樣啦。咁咧糖尿即係叫飲糖水測試咧，咁其實就係先喺空肚測個血啦。咁然之後，我哋就俾一個定量嘅糖水啦，即係唔係求其叫你買包糖水飲喎。咁然之後喺2個鐘頭之後，我哋就度一度啲血糖啦。咁我哋就會知道嗰個正常值應該係幾多啊？如果高過幾多就係糖尿病啦，中間值咧就係一個糖尿病前期啦。咁所以咧呢啲等等嘅指標就幫我哋咧就即係幫助診斷糖尿病啦。但係有時咧抽到一次係咁咧，其實大家都唔使咁慌張嘅，就未必係糖尿病嚟嘅。咁咧頭先我講咗呢啲指標但係如果咧嗰一次你有埋病徵咧，咁我哋都會係可以作診斷㗎啦。有嗰啲頭先嗰啲3多嗰個咧，成日口渴飲水好多屙尿好多成日肚餓啲。咁只其實抽一次，發覺都超咗呢啲標就係糖尿病啦。假設冇病徵咧，好多時醫生都可能咧會隔一段時間再同你 check 下，咁先確實到嗰個斷症嘅。好啦，咁我哋跟住咧就講一講另外，所以有時我都教大家病人技巧啊嘛，即係如果即係空腹同埋隨機血糖咧，就係 7/11啦，71咁樣。好，跟住好啦，咁我哋講完有啲即係究竟糖尿病係乜嘢啦，有邊啲種類，我哋又講下。喂，咁醫生點算啊？如果有糖尿病或者係應該點樣管理啊？嗱，我以下講嘅嘢咧，其實就唔係就係糖尿病咁簡單嘅，就算我哋叫糖尿債階、糖尿前期咧，其實都可以即係應用得到嘅喎。簡單嚟講，推而及此，其實好多慢性疾病咧都係適用嘅。第一樣嘢咧，我就想講下飲食控制。我得一張幻燈片嘅啫。咁呢個咧就雖然我唔係營養師，但係咧我都覺得咧我哋係一個點樣嘅人咧，係或者我哋嘅健康係點咧，其實都係食翻嚟嘅，好多嘢都好多疾病都係。我哋而家生活好富足啲嘢好方便好多美食咧，咁就比較多咗呢啲咁嘅慢性疾病。咁大家咧有冇諗過糖尿病咧點樣去飲食控制啊？少食多餐。好，有位朋友少食多餐。仲有咩啊？多菜少肉，仲有冇其他嘅意見啊？唔好食咁多澱粉質。仲有冇咧？多做運動多做運動係我哋跟住都會講㗎。嗱，其實呢個咧係好複雜嘅課題嚟嘅，即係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咧，我哋應該要揾下營養師專程再大家講單課。咁我簡單同你講，其實糖尿病咧都幾大嘅顛覆嘅理念嘅。少食多餐咧，喺舊嗰度或者可能大家如果政府醫院，可能啲護士或者都會叫你咁做。
但係咧而家嘅科學研究發覺咧都未必係適合嘅。其實食物咧應該係咁講，我哋飲食咧都幾要個人化嘅。首先我哋叫你咁樣食法，你跟唔到都唔實際啦，係咪？咁嗱，大前提咧就係而家我哋頭先個朋友都講得好嘅，因為我開頭解釋過㗎啦，點解無啦啦會血糖升啊？點解同呢樣嘢咧？係因為我哋食咗糖分啊，同埋一啲澱粉質落到身體分解為糖引致。但係我哋係咪又完全唔食得咧？其實都有少少即係爭議性嘅喺呢個界啊，或者嗰樣嘢。咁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其實都需要食嘅，不過咧就係、個重點，我想大家今日記住。而我今日講嘅重點咧，相信冇乜學派會反對嘅，就係原形食物。原形食物咩叫原形啊？唔係原本嗰個原形喎，係原本嗰個樣嘅嘢啦，係啦。咁其實只要大家記住，因為原形食物咧喺好多疾病嗰度都可以預防得到。同埋另一個比例咧，即係我自己個人嘅分享咧，因為我唔係一個營養師，所以咧，但我都對食嘢咧好有要求嘅。咁我大概有時我喺臨床裏邊，我會教病人一個叫2-1-1餐盤飲食法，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可能大家都有時有聽過下。2-1-1餐盤飲食法係咩咧？即係我假設我一個碟，我咧係2-1-1，即係我將佢分成4格，係咁咧，其中2格即係一半咧就係綠葉蔬菜 ，OK？ 綠葉蔬菜，咁咩綠葉蔬菜？菜心啊、芥藍啊、茄哩瓜、西瓜嗰啲。咁大家咧就記得係唔好聽到蔬菜咧，好多病人會唔會咁我食多啲生果啦，醫生我唔食菜嘅咁樣。嗱，咁個生果咧就唔能夠歸納呢個綠葉蔬菜嘅，生果都好多糖分嘅。但我又唔係叫你唔食生果喎，因為生果都有好多唔同嘅營養素。咁綠葉蔬菜啦喺一半嗰度個碟嗰度啦，或者唔一定綠葉蔬菜嘅紫椰菜都係得㗎嚇。咁好啦，跟住另外1/4格大家估係乜嘢啊？啱啦，其實我哋蛋白質啦，我叫做蛋白質嚇。其實咧有啲人係素食咧，咁就其實未一定食肉，但係豆類啦，係咪？其實都好豐富嘅蛋白質啦。一啲堅果啦，其實都好多嘅蛋白質啦。蛋啦，係咪？肉類啦，魚啊、牛啊、羊啊、豬啊，咩都係咧。當然唔好食咁多肥膏啦嚇。咁嗰1/4格係蛋白質。另外嗰1/4格係咩啊？係啦，就係碳水化合物啦。咁碳水化合物嘅重點係咩啊？原形食物，咁即係咩啊？咁即係話咧，嗱，我成日都同人哋講，你真係唔好食咁多粥粉麵飯、麵包、蛋糕、餅乾、薯條、零食嗰啲，其實唔係好得嘅。米飯其實都爭啲嘅啦，而家我哋咧現代人食嘅白米飯都好精煉嘅，可以嘅話咧喺米飯裏邊加啲紅米、加啲糙米、加啲藜麥，係咪？可以嘅話咧食下㗎，唔知食下淮山、食下番薯、食下薯仔，好冇？呢啲都係比較原形，係我哋大自然裏邊即係俾我哋嘅一啲良好嘅食物。咁係咯，咁呢個就係我簡單講嘅一個概念啦。同埋我成日都教我啲病人，一定要食要彩虹，要一個 rainbow 嘅，即係食物咧食多啲唔同嘅顏色，咁咧就可以吸取到唔同嘅營養素。係啦，水果適量啦，大概2份到啦，例如一個細細嘅蘋果啦，咁香蕉半條，好大條嗰啲係咪？咁另外就係橙好大隻咧，就同你屋企人分享啦。咁每日2份水果，但係不妨如果你身體受得嘅話咧，就去轉下啦。因為其實食物多樣化，其實喺所有疾病同埋無論糖尿病都好，都係好有用嘅。咁呢個咧就係我簡單嘅分享啦。雖然咧就好多唔同嘅理論、唔同嘅學説嘅，咁第日有機會咧可以聽下營養師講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咧都係要聽下自己個身體嘅。雖然自己身頭先講好多嘢，好似你聽下自己個身體食咗之後有咩反應咯，你會感覺到嘅嚇。同埋我覺得食物次序咧都係好有關係嘅。呢個我即係雖然都係有啲爭議性嘅。不過我會覺得食物嘅次序亦都有佢嘅道理嘅，大家可以考慮下先食菜先，跟住食蛋白質，跟住先再後尾碳水化合物。同埋咧，當我哋咧人咧其實就要活得開心嘅，所以咧如果你有個飲食咧持久唔到，又或者醫生我明死啦，一件蛋糕都唔食得啊，一嚿餅都唔得，唔係嘅。當你平日控制得好嘅，間唔時1次半次慶祝下聯歡會或者即係生日嘅時候，有咩所謂咧？係咪？因為你唔開心嘅話，其實都好多壓力荷爾蒙啊，抵擋翻你嗰啲做嗰啲功課。咁所以咧最緊要開心，有啲即係邪惡少少嘅食物適可而止 ，OK。同埋你平時保養得好，控制得好，嗰1次半次差又點會影響大局咧？係咪？好啦，跟住咧就運動啦。運動咧我真係非常之強調嘅，即係運動是良藥。咁咧運動可以分為帶氧同非帶氧。咩叫帶氧運動啊？例如係啦，
跑步啊、游水嗰啲啦。咁原來咧世衛咧就建議一星期最少有150分鐘，即係每日如果你講緊以日嚟計嘅話咧，一星期咧最好有5日可以做到30分鐘啦。咁嗰個中強度嘅大運動啦，咁就例如頭先朋友講咗啦，係跑步啦、踩單車、太極啊、游水，種種都係嘅喎。咁記得大家運動之前一定要拉筋嚇，要做一啲伸展，咁啊唔好扭親。咁另外循序漸進啦，簡單嘅運動開始啦，再慢慢加，唔使話一嚟咧就去到150分鐘嘅。假設你咧本身不嬲都冇乜運動習慣嘅，其實你第一步行得多啲已經好大嘅進步啦。當你覺得自己做到嘅時候，信心多咗先再加強嘅嚇。譬如話先嚟10分鐘先啦，係咪？等你慣咗之後先慢慢加啦。咁另外呢度咧我都冇特別寫，但係我都覺得其實都越嚟越重要嘅。咁咧頭先我哋講大氧運動啦，咩叫大氧運動咧？或者點樣為之中強度咧？我係咪度手錶啊？你心跳率啊減220減你個年紀啊咁樣嗰啲咧嚇？咁但係其實唔使咁複雜嘅。其實大氧運動咧，只要你咧做運動嘅時候感覺到自己有啲氣喘，例如咧一路行一路，醫生，我講到嘢，我即係仲可以講嘢，即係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大氧運動嚟㗎，又唔使話即係如果你一路行一路可以高歌歡呼咧，咁就未免嗰個運動輕騎過頭啦。咁所以可以用呢個自己行路嘅時候講嘢，仲講到嘢，講到係嗰個你就知道咧係一個中強度嘅運動咯。咁我唔使驚啊，其實做運動嘅時候有啲氣喘係正常嘅。當然如果你做運動嘅時候發覺個心口揦住啊，或者好唔妥咧，咁啊另計，咁啊快啲睇醫生啦。好啦，另外頭先我講咗一樣嘢，呢度冇嘅，大家估下，即係運動，因為其實都幾多嘢，我講咗拉伸嘅運動啦，講咗大氧運動啦，仲有咩運動可能會幫到糖尿病咧？負重，哇！邊位朋友咁叻㗎？真係要俾啲掌聲佢，好嘢嚇！其實負重運動咧好重要，負重運動咧另一樣嘢就係練肌力、練肌肉。糖尿病嘅人咧，雖然咧有啲人咧看似醫生啊好瘦咩糖尿病，當然好嚴重嗰啲咧，搞到佢我咪講過真係可以好高糖尿嘅、好差糖尿嗰啲人咧，一嚟係可以瘦嘅。但係有啲人咧看似又肥嘟嘟、圓碌碌啊，好有福氣咁，但係原來佢有糖尿病，又因為唔夠肉啊。肌肉唔夠啊，所以你望落去其實佢個人好似肥，但係其實佢係好瘦咯，肥得嚟好瘦咯。咁唔夠肉係一個問題嚟㗎，因為點解咧？我哋身體嘅肌肉咧係儲糖最大嘅一個器官嚟㗎。你都唔夠肉，啲糖走去邊？咪繼續喺血管咯。咁啲糖尿唔係好咯。所以如果能夠鍛鍊翻肌肉咧，其實對個血糖嘅控制係非常之有用嘅。好啦，咁所以體重管理啦，我哋又要講下啦。呢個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嗰啲體重指標啦。咁啊點樣為之適中啦？咁啊大家可以計下啦。例如自己而家幾多公斤，用公斤呢個單位喎。跟住除翻自己嘅身高，個身高就要米喎。咁啊即係用自己嘅公斤除翻個米嘅2次方啊嚇，即係比較少少複雜，但唔怕嘅。大家有時撳下手機咧，輸入啲嘢嗰個 Apps 嗰啲都會幫你計出嚟。咁亦都有個指標嘅，點樣為之係超重啊？點樣為之肥胖？不過值得一提咧，就係咧，我哋亞洲人咧同外國人唔同嘅。我哋亞洲人咧原來咧，即係嗰個體重咧超於即係去到23隻體重指標或以上咧，我哋就叫做超重或者肥胖㗎啦。咁大家不妨知道下，但係唔使驚㗎。有時咧，呢個唔係唯一嘅指標我哋去睇嘅。其實有啲人咧，即係練大隻嗰啲人咧，即係好多肌肉，其實佢哋係真係超晒標喎。但係佢哋又冇嘢喎，因為其實佢哋個重量主要係嗰個肌肉嗰度嚟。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簡單嘅指標去幫我哋嘅體重管理。但係其實當中涉嘅嘢都好多嘅指數嘅，例如就係你體脂比啦，同埋嗰個腰圍啦。咁所以另外一樣嘢，我哋反而有多少少幫手咧，就係睇下嗰個，即係如果我哋簡單唔使用咁 fancy 嘅，就係中央肥胖。咁中央肥胖係乜嘢啊？原來咧，我哋就度下自己條腰嚇，睇下個腰圍嚇。咁又點樣揾到嗰個腰圍咧？就係肋骨嘅底部同埋臀部嘅中間點。咁咧就去揾條尺綁住嗰度嚇，呼氣之後就度一度個腰圍。如果你條腰男人係多過36寸或者90 cm， 女人係多過32寸或者80 cm 咧，咁咧就係有中央肥胖嘅問題㗎啦。中央肥胖嘅問題咧，其實分分鐘可能比個體重指標咧，仲同嗰個糖尿病即係相扣住。其實中央肥胖除咗同糖尿有關，另外仲有脂肪肝呢樣嘢。但係雖然今日冇時間，如果都好有興趣同大家分享脂肪肝呢樣嘢。因為脂肪肝同糖尿病簡直係朋友到不得了，你一齊 friend 住嚟蝦我哋啲病人。好啦，咁跟住咧就喂，原來咧知道下咧唔驚死啦，醫生啊，我咧計完出嚟嗰個肥胖都
即係個體重好似真係爭好遠喎，咁點算啊？即係叫我減到去正常，即係離地到不得了，我冇可能做到，係咪啊？咁大家唔使灰心嘅，即使你體重係比較遠離嘅話，其實咧有好多研究亦都好多數據顯示咧，其實你只要減到你5% 嘅體重，即係假設你係100公斤嘅，你減到5公斤咧，咁就都已經係即係可以幫到好多。其實好多慢性疾病都會即係你會發覺如果你係好差嘅糖尿，你會回落咗啦。糖尿嘅話，你可能前期會直情會翻轉頭。所以個體重咧係真係而家我哋發覺係非常之重要。肥胖因為真係實在太多問題啦，除咗糖尿病啦、心血管病之外，其實同埋仲有好多癌症有關。咁我又今日帶出翻少少啦，大家知唔知道咧？糖尿病咧會增加咩癌症嘅風險啊？會增加咩風險啊？有幾個癌症咧都幾出名，會增加糖尿病會增加風險嘅。第一個其實有2個咧都有得篩查添喎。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嘅。我哋而家情婦成日都講嘅大腸癌係啦，咁所以記得大家要做篩查，知唔知道啊？第二樣嘢咩癌症？胰臟癌係啦，非常之好，我哋都合理啊，係咪？即係個胰臟負責㗎嘛。不過胰臟癌咧暫時仲未有一個好好嘅篩查方案，可惜嘅就係。好啦，咁第3樣咧嚇？唔係關女人事。係啦，乳癌啊，原來。咁所以而家乳癌咧有得篩查嘅，各位女士或者你哋嘅即係在男士嘅即係身邊嘅伴侶、太太啊、女兒都好，記得提佢哋即係第一啦，唔好有糖尿病啦。咁糖尿病未必一定即係同個乳即係咁講，糖尿病係會增加乳癌風險，但係乳癌唔一定係糖尿病關係㗎嚇。所以我哋而家譬如我哋醫院啊，或者其實好多嘅指引啊，或者歐洲指引都發覺，我哋應該40歲或以上就開始做乳癌篩查。有啲病人同我醫生摸唔到有嘢，我唔覺得有嘢喎。即係當你摸到有嘢嘅時候，就為時已晚啦，係咪？咁所以應該要早啲做篩查。好，跟住啦，講下啲藥啦，好複雜嘅，其實大家唔使望咁多呢2幅圖，同埋咧已經有少少唔 update 嘅，真係唔好意思，因為我冇時間去整理住，咁用翻啲舊嘢。嗱，傳統上頭先講咗嗰啲1型糖尿病，要用胰島素注射過，因為佢根本就冇晒胰島素，咁我哋要俾翻佢。好啦，但係原來你發覺咧，而家好多嘅降血糖藥㗎喎，當然啦，究竟用邊啲咧？有好多嘅限制嘅。例如，如果你喺公家醫院覆診咧，就可能要跟加公家醫院嘅指引啦。咁喺私家嘅時候，醫生亦都會按你嘅需要睇下唔同嘅藥啦。口服嘅糖尿藥都好多嘅選擇，咁其實每一樣選擇都有佢嘅好同埋唔好。咁喺睇醫生嘅時候咧，醫生都會同你講翻佢嘅利弊。記得唔好諱疾忌醫，其實有啲糖尿藥咧真係幾好㗎，我想講，即係當然有啲就舊少少，可能副作用會多啲啦。但係而家糖尿藥咧越出越多，佢亦都有啲其實糖尿病嘅藥咧就可以即係減體重啦。有啲糖尿病嘅藥除咗我嚟醫糖尿病之外咧，原來心臟科醫生啊或者即係我啲心臟病嘅病我都會用㗎喎。點解咧？因為原來有啲糖尿藥咧可以護埋個心㗎喎。咁所以咧，如果佢有心臟，即使佢有心臟病，但係佢冇糖尿病，我哋有時都會用嗰隻藥嘅喎。咁另外有啲係護腎嘅藥啦，咁所以個腎唔好咧，又有護腎嘅，有醫糖尿，有護腎護心。所以大家唔好對藥物太過抗拒。即係我自問我都唔係一個亂咁用藥，即係我會好中意大家好用藥。我歸根究底我都想你哋喺個生活上面做翻好先。適當嘅時候，醫生同你傾安排一啲好嘅藥幫你。好啦，另外仲有一啲咧，有啲顛覆性嘅，呢幾年有啲顛覆性嘅藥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嘅。咁咧頭先我咪講過體重係好重要嘅，係咪？所以咧有啲藥物咧而家咧就針劑，大家可能有聽過啲減肥藥咧都賣得火熱，都好 hit 嘅咧。有啲人又唔知黑市去攞到，有啲人美容院嗰啲咁樣啦。其實嗰啲減肥藥咧，不過可惜而家佢仲未有口服住，就針劑嘅藥。咁嗰啲咧其實都真係我哋發覺個臨床或者其實所有醫學嘅數據都見到，我哋即係叫得好 amazing，即係我覺得都係好真係好幫到病人嚇。佢基本上可以第一可以幫到減到體重啦，減到體重減到脂肪啦。咁其實好多時咧有啲如果唔係好深嘅糖尿病，我哋直情見到佢翻轉頭。即係逆轉化，原本糖尿病，但係因為減到個體重，當然唔係就係砌靠啲藥咯。成日病人講，我好強調嘅，你唔可以淨係靠支藥諗住一世會好，一定要自己加埋健康嘅生活。可能呢一段時間，或者同醫生再睇下用幾耐，咁真係可以將個體重減輕。體重減輕之後咧，原來好多病咧都會消失咗，即係包括糖尿病。咁所以大家有所認識，不妨咧。
知道多呢一個選擇。當你下次本身有糖尿病或者即係有體重肥胖嘅問題，同醫生傾下哦，咁我適唔適合呢啲藥咧？其實有時醫生嘅時間好有限啦，咁所以你認識多啲咧，就可以同醫生溝通得好啲，咁就選擇一啲合適自己嘅藥物，同埋都係點樣可以即係翻自己個健康生活嗰度最重要啊！我哋講樣還講樣，翻基本步都係叫個生活運動飲食不可少。好。咁我要快啲嘅，真係唔好意思。好啦，併發性嘅篩查，好啦，有糖尿病點算啊？唔緊要嘅，我哋有咗個病咧，就要去醫，最緊要唔好出併發症。如果個糖尿控制得好，其實就同常人無異嘅，就唔會無啦啦有頭先我一大堆嗰幅圖嗰啲又上眼又斬腳又呢樣嗰樣。好啦，咁我哋會做啲併發症嘅篩查啦。咁就包括係抽下血啦，睇下個腎功能有冇受損啦，驗下尿啦，睇下有冇啲微細嘅腎功能已經出咗事，睇下眼啦，睇下有冇眼睛嘅糖尿上眼，檢查隻腳啦，冇人啲感覺差咗或者成損咗都唔知。咁我哋醫生會回顧佢嘅病歷啦，家族病歷等等，心電圖都會做嘅，因為其實咧心臟嘅檢查都係重要。好啦，咁跟住咧我都想講，其實糖尿病咧嘅病人咧，佢哋都即係好多時個心情都會麻麻地嚇。我記得我個案病人嚟睇我咧，佢哥哥咧帶佢嚟咧，就以為佢唔係佢哥哥帶佢睇精神科醫生先，發覺佢情緒唔好。咁跟住咧就後尾精神科醫生發覺唔係喎，唔係精神問題喎，就原來應該係糖尿問題，跟住就轉咗去睇我啦。咁所以咧本身一個慢性疾病咧，對於一個病人啦或者屋企人咧，其實都係一個點樣咧心理嘅負擔啦，所以情緒都可能會有啲影響啦。同埋我哋而家經濟又唔好啦，社會有好多事發生啦，世界又唔係好和平喎。咁所以咧，大家咧，我想今次雖然講糖尿病，都想大家帶出咧心理健康都好重要㗎。咁點解有呢幅圖咧？就係因為其實原來呢個 Winnie the Pooh 咧，呢隻小熊維尼一個卡通裏邊咧，有好多公仔咧，佢哋都有啲情緒嘅問題㗎喎。咁包括咧呢隻叫做 Eo 啦，呢隻女仔啦，原來佢有抑鬱症啦，呢隻豬仔咧有少少緊張啦，係啦。咁所以咧點解我整呢幅圖俾大家睇就係咁解啫。咁亦都有啲精神健康嘅數據咧，發覺咧原來咧我哋香港人7個咧就可能一生中咧都有機會咧有一個就會有心理健康嘅問題。咁譬如話喺香港嚟講，焦慮症、抑鬱症咧就係最普遍嘅精神健康問題。咁原來我哋咧就呢個都要正視嘅問題嚟嘅。咁呢度咧有啲簡單嘅問卷嘅，因為咧雖然今日講糖尿，但係我哋家庭醫生咧全人照顧啊，我發覺除咗呢個嘅糖尿病之外咧，原來我哋心理健康都好重要。所以我頭先咪同大家講咯，如果真係話食嘢食到好苦嘅話，連少少生活趣味都冇咧，咁其實咧就都唔健康㗎，都唔會健康快樂㗎，咁亦都會影響個糖尿㗎。因為我成日都同病人講，當你壓力太大，成日唔開心咧，身體就會出啲壓力荷爾蒙，而嗰啲壓力荷爾蒙咧就係我哋啲胰島素嘅敵人嚟㗎，佢係會令到你血糖增加㗎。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監顧下心理健康呢樣嘢。好，呢啲就係自己做嘅問卷，有時可以睇下自己，哇，究竟我係醫生啊，我有冇機會有可能健康啊、心情要注意下咧。好，最後咁咧就糖尿控制 A、B、C， 我想大家認識下嘅 A 糖化血紅蛋白 ，B 血壓 ，C 膽固醇，因為係英文推敲出嚟啫。咁原來我哋醫糖尿病就唔係淨係糖尿嘅，因為糖尿病咧就係3高之一啊嘛。我相信大家今日咁醒目咧，我都唔嘥時間問下大家咩3高啦。第一就糖尿病第一高啦，係咪？或者其中一高啦。第二樣嘢血壓高就係其中一高啦。第3係咩啊？膽固醇都係啦。所以呢3高咧就係簡直係危害我哋嘅身體嘅。咁佢哋好中意一齊嚟蝦我哋嘅。咁好啦，又係啲好悶嘅，咁簡單講啦。原來咧，總之我哋要認識。頭先我咪同大家講過3個月嘅血糖嘅，呢個咧其實都係啲醫生咧成日喺度執住要同你哋控制好嘅。咁你哋要知喎，即係究竟知道呢樣係你自己而家你有糖尿病嘅話，你究竟個糖化血色素係幾多啊？你有前期嘅話，你係幾多啊？因為你要睇住個指標要回落㗎。咁好啦，因為點解咁重要啊？因為原來咧，即係空腹嗰啲其實就冇話做一啲大型研究，而糖化血紅蛋白、糖化血色素咧，其實真係我頭先講咗過去3個月嘅血糖值啦。原來有好多大型研究，呢個好耐之前嘅歷史好悠久一個檢查，一個大型嘅醫學研究，發覺原來你每降低1%，即係因為呢個糖化血紅蛋白嘅單位 percent， 不過你唔使理，即係1每降低1度啦，咁就可以減低咗併發症嘅傷害。所以你諗下，如果每降1度咧，呢頭先嗰堆咁嘅有血管病變啊、上眼啊、心臟病嗰啲，原來可以減。所以其實我哋咧都要好好控制。其實我哋如果可以負擔得到啦，不過因為
資源有限，唔係學手術系統，即係所有人都分，最好就每年有2次驗一驗個糖化血紅蛋白 HbA1c。咁如果你嗰個即係未達到目標咧，其實就要驗得密啲嘅嚇。當你達標嘅時候，最好1年2次咧；未達標嘅時候，醫生會按你個情況，可能1個季度就要 check 啦。好嗱，一般嚟講有成日病人咁，我應該幾多？嗱，大家可能都會有少少confusion，即係可能會好亂嘅，因為冇喎，政府醫生話我 OK 嘅喎，我應該達標嘅喎。嗱，因為資源嘅問題但係如果我哋籠統啲講咧，其實你喺政府醫院覆診咧，覺得你7度樓下都應該收貨㗎嚇。咁可能有時醫生會見你後生啲喎，咁應該我哋嚴少少好啲喎，就6.5樓下都收貨。但喺我自己嘅臨床咧，我就會當然我都會同病人傾翻嘅。其實我都要考慮翻佢其他嘢嘅，即係佢本身嘅健康狀態啊，佢嘅生活理念啊，或者人生理念嗰樣嘢啦。咁我哋再傾。其實簡單嚟講，越接近正常越好。即係我唔介意你再低啲，係啦。咁不過呢樣嘢交翻俾你同你哋嘅醫生傾，目標要個人化嚇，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啲好概括嘅，即係跟指引。但我成日覺得人係個體嚟嘅，我哋每個人都唔同，所以一定要個人化。好，跟住咧，原來點樣監控血糖啊？哇，有樣嘢咧就傳統我哋篤手指啦，係咪？但係原來有啲嘢叫連續血糖監測，有冇人有知道呢樣嘢？係啦，咁原來咧呢個嘢我好中意用㗎，其實喺我臨床裏邊我都好少叫病人再篤手指，某啲個案例外啦。我其實中意用呢個多啲嘅，點解咧？因為咧呢個就係我嘅理念啦。我頭先講過，我唔係話想你哋用晒啲藥啊，就係靠晒啲藥唔得㗎。藥物係其中一個即係個角色係管理，但係其實你自己嘅生活咧係會可以幫到好多。咁呢啲連續血糖控制咧就可以咧就俾你做功課啦。即係你自己睇翻啦，唔該，你食完咁樣會搞成咁。唔該，原來做咗運動之後食完，原來嗰啲血糖會跌得咁好咁快嘅喎，咁你就可以測試到啦。頭先我咪講咗食物嘅原則嘅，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原來咧我哋每個人體質唔同㗎，即係假設我同埋主持人兩個食一塊麵包，我哋兩個分分鐘升嘅幅度同埋降嘅幅度都唔同。因為我哋腸度有唔同嘅微生態，我哋唔同嘅基因，所以處理啲糖嘅能力係唔同嘅。咁所以原來咧你自己先至最知道自己應該係食啲乜嘢，食啲乜嘢會多。咁你識得睇住樣嘢，你就識得自動調配、自動去即係處理啦。好嗱，篤手指呢啲數據，我諗大家知道下啦，好冇？即係空腹要幾多啊？普通啊，點樣為之好啲啊？咁樣。咁我頭先呢啲就係連續嘅血糖控制啦。咁醫生覆診嘅時候就會同你分析翻究竟你好唔好啦。究竟你食原來食嗰啲餐搞成咁喎，原來係發生咩事啊嚇？好啦，跟住頭先講完糖尿講血壓，血壓係其中一朋友。原來有糖尿病嘅我哋嘅血壓咧就係要嚴少少㗎，即係咁咧。正常即係有時可能醫生會講咩140、130血壓高咁，有糖尿病咧我哋係嚴啲，我哋希望你個血壓降得低啲，因為糖尿病已經蝕底咗嘅，容易心臟病，咁所以我哋另一樣嘢都希望能夠控制得好啲，再減輕心血管病風險嘅情況。好啦，膽固醇咧就都幾多㗎，咁即係有時啲病人話喂，我5到6度嗰啲咧，我成日都教你唔好睇5到6度啦，5到6度嗰啲係總數嚟㗎。咁我哋應該分項咁樣睇好同埋唔好，大家認識下都好嘅。我哋身體裏邊有分好同埋唔好嘅膽固醇。好嘅膽固醇咧，我哋叫 HDL 啦。咁原來佢係好嘅喎，我哋想去多啲嘅，因為咧佢咧如果多啲嘅可以幫我哋清咗血管裏邊多餘嗰啲膽固醇。咁壞嘅膽固醇啦，就 LDL 或者你嗰個名叫低密度膽固醇啦，佢就係啲壞蛋嚟嘅，佢就會喺你嗰個呢條血管裏邊咧積厚，總之你當嗰條血管係水管，就壞膽固醇咧就黐多啲油份喺度，搞到越嚟越渣啦。好嘅膽固醇就幫你清翻乾淨佢。咁點樣為之理想嘅水平咧？咁你會發覺好嘅膽固醇咧，呢度有少少指引嘅，女人係蝕底啲嘅，女人係要高啲嚇。女人咧係要1.3先合格，男人就1，但係可以多啲嘅，有啲病人1.8啊、2點幾啊咁樣都有㗎。點樣增加好嘅膽固醇啊？大家知唔知啊？係啦，哇！實在太聰明我哋嘅觀眾。咁另外咧，壞膽固醇咁醫生2.6定1.8？其實我想講咧，嗱最低限度而家個糖尿病咧，你個壞膽固醇咧一定要低過2.6。但係如果你有埋啲心血管病咧，嗰啲併發症出咗，可能要1.8，甚至乎如果你個又通波仔啊，又擺過幾條支架食咧，有時心臟科醫生會建議你可能要低過1.4，低過1，甚至乎更低。好啦，咁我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